大家好，歡迎收睇《信仰講清楚》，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記得俾 like、share、subscribe， 仲有留言俾我哋。我係 Casey 謝文雅，等我介紹下今日兩位嘉賓先。我哋有廖嘉敏牧師 Carmen 你好。Hello。我哋有盧龍光牧師你好。你好。今日探討咩題目呢？就係孤獨症係咪代表孤單呢？咦，其實可能我都係個孤獨症喎。我想問下啦，即係咧聽起上嚟孤獨症好似好負面咁，其實孤獨係咪 negative 嘅咧？跟住孤單又係咪 negative 嘅咧？嚇，好多時咧就喺創世記，就講到話上帝造人，初咧就做咗亞當個男人啦，係咪？然後就話咧那人獨居不好啊，所以上帝要做個配偶，好似俾你覺得獨居就唔好嘅。咁其實咧而家譬如我哋華本修訂本咧就唔係咁樣譯嘅，啊，只係話那人咧單獨一個不好。即係個單獨啊，咁即係咧，其實由創世記開始咧，俾我哋見到人咧，就係上帝一方面做一個個人，但係嗰個人咧點樣能夠成為圓滿咧？就一定有一個同佢一齊嘅，你話配偶又好，啊一個伴侶又好，然後咧先有一個關係喺度。所以上帝做人咪哇，做咗一個男人好耐先做女人啊。其實一方面就話，女人就係做助手嘅啫，配合個男人啊咁。其實就係個男人唔掂啊嘛，其實調轉啊嘛，啊佢先需要人哋同佢一齊啊嘛。其實呢一個就係生命當中，我哋就係上帝原來從創造嚟講咧，就係創造一個關係嚟嘅。但呢個關係唔代表就係冇一個個別嘅人啊嘛，因為係兩邊嘅個別嘅人，然後點樣建立關係嘛。所以佢會先做一個，再做一個，係同一日噶嘛，係咪？其實俾我睇見今日我哋就好多時候覺得，哎呀，總之就孤單又唔好啊，一個人又唔好啊，獨身又唔好啊咁。一方面呢個社會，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基督徒咧就你一定要結婚㗎，好似中國文化咁啊，係咪？即係其實呢一個就從聖經角度嚟講，其實好強調就係生命一方面係一個個體嚟嘅，上帝先創造咗一個個體嚟嘅，但係一個個體咧係唔夠嘅，所以必然有一個關係嘅，因為有關係。要講愛冇就係種關係嚟啊嘛，我淨係自己愛自己咁就唔掂啊嘛，係嘛？所以一方面你要愛人又如己喎，係嘛？所以咧其實講到孤單啊、孤獨啊、獨身呢啲嘅問題本身咧，好多時都好負面咁睇。其實喺聖經當中嚟講好重要就係每一個人都曉得點樣做一個個體先，你就喺一個人嘅時候，你先更加體會到你係一個點樣嘅人。然後你先曉得點樣同人哋建立關係啊嘛。Carmen牧師咧，你點睇即係孤獨或者孤單呢個 term？同埋頭先盧牧師都有提到單獨呢個 term，即係諗下孤獨呢個字係咪都有少少負面？單獨就反而中性啲定點咧？你點睇呢啲 terms 啊？我諗如果我哋頭先一般人諗孤單就係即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好寂寞啊咁樣啦。但係我諗而家喺現今嘅世代咧，其實喺群體裏邊咧都可以好孤單㗎喎。我諗嗰種孤單就係講緊即係冇人同你有嗰種嘅心靈契合啊。冇一個群體同可以能同交流得到啊！我諗係即係呢一樣嘢咧，我諗係會令人辛苦嘅，就係反而就係置身喺群體裏邊，我發覺我冇人交流到咧，我仲艱難，我仲辛苦。不過如果睇翻聖經咧，好多時我哋見耶穌咧，其實佢都會刻意尋求一啲即係安靜啊、獨處嘅時間喎。其實我諗喺嗰個獨處嘅裏邊咧，正如盧牧師所講，我哋喺獨處嘅裏邊，其實我哋可能係更有機會咧去認識自己。即係你試想下，當我哋喺多姿多彩嘅生活嘅裏邊，其實好多嘢都好急症，又吸晒我哋啲精力去思考啊，又吸晒我哋啲眼球去睇啊。但係其實當我哋安靜嘅落嚟，其實我哋先真正面對緊自己，或者面對緊我哋同上帝嗰種嘅關係。所以有陣時我諗獨處亦都係一件正嘢嚟嘅喎。直情好好添嚇，因為其實今日尤其咧，我哋中國人好強調嘅就係人哋點睇我啊？即係我哋活喺人嘅眼中啊，忘記我係邊個啊？你冇做翻你自己啊？你知唔知你嘅優點缺點係乜嘢啊？或者一啲係你自己嘅時候，中國文化亦都好強調啊，你要慎獨啊。因為你單獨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做好多壞事啊。即係但係咧，兩個都係極端啊嘛。就係我一個人咧，我唔理其他人，我就係我我就做咩就係我嘅事，冇人知就得㗎啦。但另一方面就我乜嘢都要睇人哋眼中，佢期望我係點㗎？佢想我點啊？佢想我咪想我笑啊？佢咪想我喊啊？佢咪想我咧講啲咩説話？好慘㗎喎，就係失去咗自己啊嘛。所以呢方面揾到自己、認識自己係好基本嘅嘢。
但係你淨係得自己嘅時候咧，你都冇辦法能夠咧去明白自己嘅。因為人咪就係我認識嘅自己就真係你自己咩？你都睇人哋點睇你啊？係咪？都係我哋基督徒就話，我哋要自己認識自己。亦都了解點解佢咁睇我咧？然後最重要就係上帝點睇我咧？係嘛？即係呢三者嗰個嘅我啊，自己眼中嘅我，別人眼中嘅我，上帝眼中嘅我，點樣能夠配合，先能夠接近多啲認識自己？如果你冇安靜嘅、冇獨處嘅時候，你根本就淨係活喺一種好嘈吵嘅當中，你就根本就唔認識自己咯。似乎咧，即係獨處嘅時候，我哋如果懂得安靜同埋找尋自我咧，都係有好多嘅好處喺入邊。我就進一步去諗啦，即係因為而家咧，好多朋友真係好興做一啲測試，性格測試。你 I 人定 E 人嚟㗎？嗰啲咁嘅咪，我就想睇下咧，即係其實嗰種我好中意獨處嘅，好中意自己一個人，係咪一種性格咧？如果係嘅話，咁我哋係比較難以去融入群體嘅相處，或者可能返到教會嘅時候，我都好驚同咁多弟兄姊妹講嘢啊嗰啲，咁我哋究竟呢一樣嘢係咪真係一種性格？如果當係嘅時候，其實我哋又點樣去避免過分係太過自己一個人啦嗰啲咧嚇？我諗如果有啲狀況係即係無論係性格測試啦嚇，定係可能有啲係因為情緒嘅影響，以致佢唔能夠去接觸別人啦。無論係邊一個狀況都好，我覺得重要係我哋整個群體點樣去接納。因為唔係講緊真係一個人啊嘛嚇，同埋頭先即係牧師都提到就係即係懶人獨居不好，我要做一個人去成為佢嘅幫助嚇。點樣喺群體裏邊互相幫助咧？咁其實就係喺呢啲嘅獨特處境裏邊咧，我諗就係能夠展現到咯。盧牧師咧，正話我哋講嘅字眼好緊要嘅，正話 Carmen 好叻啊嚇，因為我哋以前就係咪獨身啊、孤獨啊。獨嘅冇問題，一孤起身咧就好似好慘咁，孤兒啊咁樣嚇，即係好似冇人理你嘅，冇人要你嘅，冇人同你有關係嘅，咁嗰種就好自憐嘅，好自卑嘅，亦都好似好負面嘅。但係而家聖經用嘅單獨啊，單獨係好重要嘅喎，而你只係長期只係單獨拒絕關係咧，咁呢個就好慘啦。我哋以前有個歌啊嘛，我唔係一個孤島啊嘛，係咪啊？咁你變咗個孤島嘅時候咧，咁你就真係好慘嘅，即係冇人同你回應，冇人同你分享，冇人同你對話。咁你呢個時候咧就好似一個生命咧不完整嘅。但唔等於話我一定要揾個人我先完整，唔係，你先自我有個單獨嘅完整，然後先揾一個更加有對話嘅對象、愛嘅對象、有分享嘅對象。咁我哋聖經就話呢一個就係成個完整嘅創造，係咪？咁所以其實嗰個孤嘅問題啫，即係一孤嘅時候就有自卑啊、自憐啊、自大啊，或者個自我膨脹啊，我根本就唔想同你建立關係，而唔係話咧喺好嘈雜好多群人嘅群體當中，我都要顯得獨處啊嘛，我失去咗自己啊嘛。嗱，咁中國文化裏面有句説話咧，即係型得麻麻地，成日都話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冇小我點有大我咧？係咪？成日如果冇國邊有家，啱調轉啊嘛。我有家我先有國啊嘛。個國我哋做咩㗎？個國嚟保護我哋家庭啊嘛。成日就話犧牲小我，個個都犧牲小我嗰時，仲得了？仲有咩係得一個大我？係咪？所以呢個係好錯誤嘅。成日都我哋小我同大我一定要配合㗎嘛。大我為咗我小我先有意義㗎嘛。而我小我淨係我小我咧係不足夠噶嘛，所以我需要其他好多個小我啊嘛，然後能夠建立關係，彼此分享、彼此幫助啊嘛嚇。Carmen淨係講好緊要啊嘛，你係需要喺幫助別人當中先肯定到自己啊嘛，但你唔好活喺人嘅眼光當中，你就犧牲咗自己啦。咁呢個有自己都不存在嘅時候嚇，咁你呢個咩大我咧？係咪？所以咧，其實呢個孤獨個孤字咧，就引起好多負面嘅。尤其話你獨身啊，你單身啊，你好孤獨啊，好寂寞啊咁嗱，用負面角度睇。其實聖經嚟講俾我睇，嗰個單獨咧，一方面就要先肯定咗嘅，所以咧先創造一個人。佢可以一次過創造兩個啦，係咪？佢冇啊，佢先創造一個，然後呢一個嘅單獨又唔夠嘅，所以兩個嘅人，
能夠成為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咁先係完整嘅創造。係頭先盧牧師講話咧，即係單獨唔代表拒絕關係呢個 point 好正，即係變咗可能就算有人覺得我性格比較內向啲，咁好啊，你可以 keep 住你嘅內向，但係唔代表你要拒絕關係咯。咁亦都啦，頭先盧牧師都咁啱引入到話有獨身呢個 term 喎，咁不如我哋都試下從頭先群體啊或者 friendship 嘅角度咧，轉一轉去講下即係愛情嗰方面，即係有啲人會話獨身係個恩賜嚟嘅，或者都可以係祝福嚟嘅咁樣，其實大家又點睇咧？我諗都係睇翻上帝俾啦，即係如果呢個係真係上帝俾你有呢個係恩賜，咁當然係個祝福啦。即係你勉強咗，即係好多情情愛愛之間嗰種嘅糾纏啊，嗰種嘅關係啊。其實去到話係恩賜咧，我想問係咪即係嗰個人本身係唔想有伴侶咁嘅意思啊？我諗即係佢唔會覺得艱難咯。有冇伴侶就唔係你想嘅，又或者佢唔會你又想有你都冇，即係話我會做好多嘢。即係我最近都聽到一個分享，就係因為好想有伴侶。好想組織自己家庭，好想有小朋友，咁所以就做咗好多個方法就去尋求啦。咁但係 end up 可能尋求到一個係自己覺得對嘅人，但係原來可能係好多嘢其實都唔對嘅喎。為嘅只係為緊自己滿足緊自己。咁我諗呢個就係一個危險啦。獨身嘅標準人物咪保羅咯，係咪？當然有人話係咪佢太太死咗啊？咩唔知啦，係咪？咁佢寫信嘅時候就佢就我情願人就好似我咁，係咪？我一個人啊。咁啊更加能夠去侍奉啊等等，但係佢話唔係個個都有咁恩賜，其實恩賜就話唔係你自己一定有嘅，係上帝俾你嘅，而且唔係個個都有呢一種恩賜嘅，係咪？咁所以咧，係啊，你不如又有欲火攻心啊，又咩嫁娶為妙啦，咁係咪？咁所以就唔係話一定要結婚，但係問題就有人會嫁娶，有人好似保羅話，我就係獨身嘅，同埋獨身有好多可能性啊嘛，係咪？可能有啲人就係。佢就一路都係覺得，即係嗰個愛情啊，諸如此類種種唔同嘅原因咧，佢唔覺得咁多嘅需要，或者經驗咗一啲嘅傷，或者覺得喂嗰樣嘢成為一種嘅咒詛唔係祝福嚟嘅，佢覺得佢自己係好好啊，唔使咁多嘅其他嘅牽累啊。但係有啲人唔係喎，我知啊，係咪？哇，點樣都要揾翻一個，即係呢個就係我哋無論乜嘢生活嘅處境，你都要曉得少單獨先，你嘅個體。先明白自己同埋你嘅需要，然後你先曉得點去認識係咪適合嘅人啊嘛。咁你欲火攻心咁啊冇得搞啦，係咪？咁呢個亦都係人嘅上帝創造嘅時候俾我哋嘅情慾，係咪？性慾啊。咁但係呢樣嘢咧，你點樣能夠好好地處理咧？咁就好重要就係你要認識自己先，然後認識別人啊。如果未呢種嘅情慾啊、性慾控制咗你嘅時候咧，咁有時可能都係上帝嘅恩典，你都係祝福嚟嘅。但有時可能就成為一個好大嘅傷害咯。我就喺度諗咧，頭先話係咪即係獨身係咪一個恩賜咧？我就係諗，因為有啲人話，如果你有獨身嘅恩賜咧 ，suppose 係咪應該你本身唔恨呢一樣嘢嘅，然後所以冇咧都冇得好自在，而唔係我好想有，不過最收尾揾極都揾唔到啊！佢話嗱呢啲就未必可以叫做係獨身恩賜啦，唔知係咪咁樣咧？另外亦都頭先盧牧師講話咧，即係獨身都可以有好多種原因噶嘛，你就喺度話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經歷咗啲情傷之後，最收尾總之final 完一大輪咧，就係覺得其實我自己一個人都好好啊咁樣。咁咧，因為我發現咧，好多時咧，基督徒咧去到某個年紀咧，就喺呢個圈子裏面成日俾人催你幾時揾翻個另一半啊，幾時結婚啊。咁如果係咁講咧，究竟係咪即係唔係一定要咁心急，要逼啲即係好似適婚年齡嘅弟兄姊妹結婚咁嘅咧？我諗第一樣嘢要處理嗰個另一半嗰個問題。我記得咧喺神學院嘅時候咧，有位老師都同我哋分享就係喺情人節嘅時候啦，你記得今日唔好同啲同學講咧，你哋翻去同另一半即係慶祝啊各樣嘢。其實點解要係另一半咧？即係本身一個人係好獨立嘅，即係一個獨立嘅創造嚟嘅。如果佢係獨身咁，佢咪即係佢冇咗一半咯？即係佢係咪就係唔完整咧？咁樣咁我諗首先我哋要喺呢啲字眼上面咧，我哋可能都要教育下、推廣下呢個文化先，以至都覺得嗰啲 single 嘅人咧唔會覺得只要我哋好缺乏，我冇咗一橛咁樣樣。我諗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即係我諗究竟係咪要結婚？係咪即係結婚唔係一個逃避孤單嘅方法咯？因為我哋都會首先我哋都即係未開始，我哋都會討論就係其實喺婚姻裏邊、喺關係嘅裏邊，其實都有機會經歷孤單嘅喎。嗰份孤單就係可能仲慘啲，即係因為本身帶有滿有期望嚇，但係得唔到被滿足，得唔到被關懷，而經歷嗰種嘅孤單。
咪就有啲人就好似係講，即係配偶會早啲離世噶嘛，係咪？係。咁甚至亦都喺教會當中，亦都唔係一個新聞咧，亦都有離婚噶嘛。咁而家好似覺得冚唪唥都係唔好嘅。其實我哋講恩賜啊嘛，恩賜就唔係你自己上去俾你嘅嘛。所以咧，你係咪要妄求咧？或者你唔曉得點樣處理咧？你未結婚之前，個人都係單身噶嘛。或者係你人生路程當中，可能配偶死咗，你都係單身噶嘛。咁你就每個人都先要學識咗呢個所謂單身啊、單獨啊，然後你先去建立關係咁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呢個關係可以係好傷害性噶嘛。因為你自己唔曉得點樣單獨，你咩都要依賴別人，乜嘢都要指責別人，係咪？乜嘢都覺得人哋對你唔好，咁其實呢個就你都未曉得點樣去單獨，你就唔曉得建立關係噶嘛，係咪？所以喺教會的確係，因為我哋男多女男少女多啊嘛，係咪？好多姊妹，我哋牧會咁耐，梗係知啦，係咪？咁有啲即係其實年青嘅時候點會習慣啫，係咪？因為呢個都係上帝創造俾我哋一個好自然噶嘛，呢個感情啊嘛。但係感情嘅過程裏面，真係你係能夠遇到一個你覺得係好能夠同你能夠去行人生嘅路咧，咁呢個就個個人都唔同咯喎。咁如果你唔曉得點樣單獨嘅話，就算結咗婚，你都要學習點樣單獨一個人噶嘛，係嘛？咁所以呢樣嘢咧，其實聖經當中俾我睇見就係單獨一個人。其實一個上帝創造嘅起點嚟嘅，但係佢唔係停喺嗰度。我哋話有一個關係喺度，咁所以我哋咪 better half 啊咩嗰啲咧即係喺嗰度咩另一半咧都係聖經個解出嚟嘅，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咪淨係兩個人咧？咁因為創造嘅時候講明嘅，佢話唔係淨係創造你兩個人啊，因為要使你哋以後繁衍細蚊仔嘅。其實就唔係話一定要生仔啊，唔生仔唔啱啊。其實社會啊。所以咧唔係淨係創造個人，亦都唔係淨係創造二人世界。你要生養眾多，遍滿地面。其實意思就係上帝創造第一日就睇見嘅，唔係你一個人。一方面一個人，因為見到成個群體啊。所以點樣能夠喺呢個社會群體當中建立不同嘅關係？咁呢個係聖經所講嘅，係上帝創造嘅意思。因為罪惡嘅最大權勢係咩咧？咪就係破壞關係咯。社會關係破裂。家庭關係破裂，夫妻關係破裂，甚至自己同自己關係都破裂。所以呢個罪惡要令到你覺得，哇！你真係慘啊你咧冇啊嫁唔出啊，你剩女啊，諸如此類呢啲咁嘅概念係魔鬼俾我哋噶嘛。係咁，最後咧想問下，可唔可以俾一兩招我哋去學習點樣去單獨咧？我諗單獨嘅時候，其實我諗係一個好好嘅安靜嘅時候，即係喺點樣喺嗰個自己同上帝嗰份嘅關係裏邊，先至睇到自己真正嘅需要。有啲人好怕孤獨㗎，或者好怕單獨，就係因為佢真係要揾好多嘢做去填補或者去掩蓋其實佢心靈裏邊嗰種嘅艱難或者嗰種嘅需要。但係咧，當真係即係獨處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要面對自己。我記得我最初即係我未信主嘅時候咧，如果我一定係即係翻工咧，我一定係成班一齊食飯，因為我好唔中意自己一個人食飯。如果我出去上 seminar 出去做嘢咧，我就唔會食飯咯。我寧願周圍行街 shopping， 因為我好怕單獨坐喺個地方食飯嘅時候，人哋嘅眼光，即係我就會好驚。但係當我信耶穌之後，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我好享受我可以獨處嘅喎。其實個獨處裏邊，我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我唔需要淨係去滿足別人俾我啲嘅要求。其實呢個係獨處嘅一個極好處嚟。盧牧師咧，其實我正講上帝創造本嚟就係咁樣嘅，但係只不過喺關係當中有人就失去咗自己啫嘛。其實喺呢個所謂你點樣去獨處，其實牽涉咗可能你嘅背景啦。有啲人冇安全感啊嘛，係嘛？佢一定揾到人佢先覺得安全感啊嘛，同埋一定要人哋讚佢啊，覺得佢有價值啊，佢先有價值啊嘛。所以獨處其實從細開始嘅，即係啲父母都係嘅，即係你點樣能夠一方面尊重嗰個細蚊仔佢自己玩，但又學得同人分享佢玩具，係咪？由嗰陣時開始啊嘛。咁同埋其實我哋個個自細出嚟都會問我係邊個啊？即係呢個每人都會問噶嘛。咁呢個咪獨處嘅時候咩好重要嘅？我係邊個啊？點解人哋咁睇我啊？點解我自己睇我同佢睇我唔同嘅？就係呢一個嘅上帝咁樣上帝話語裏面點樣去照亮我，去認識自己、認識別人啊？咁其實呢個單獨嘅時候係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嚟嘅。譬如我今日都講咗好多嘢講嘅咁，其實我好享受自己一個人嘅。
尤其我嗰陣時去讀博士，我日日都一個人，我都好高興，我好怕人哋有騷擾我添，係咪？但係你好自然就我揾個時間飲茶都要揾人嚟傾偈嘅。即係你點樣學，即係單獨嘅時候，點樣學習同人哋相處嘅時候，即係呢一個兩個咧，正正係配合咧，就係你自己長大之後，係你自己點樣去安排你嘅時間，安排你嘅空間，咁你就唔好怕。人哋話你你咩自閉啊咁，你知今日好多人好中意講呢咁嘅嘢㗎嘛，即係其實你就唔好怕人講嘢，你要認識自己就由咁樣開始嘅。好，唔該晒兩位嘉賓啊！咁希望透過今日嘅探討咧，大家咧重新再去諗翻，咦，其實單獨係咩意思咧？我已經改咗個字眼啦，唔用孤單呢個字係啦。單獨係咩咧？原來我哋咧無論放諸於愛情上面啦，或者群體生活啊、friendship 上面都好啦，我哋都係要學懂去單獨嘅，去安靜落嚟，去尋找自己喺同上帝建立關係裏面去揾翻嗰個真正嘅自己等等啦嚇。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記得俾 like、share、subscribe，仲有留言俾我哋嘅。下一集再見，拜拜。